先賢哥講止痛藥嘅時候咧，我係真係好有感覺嘅，因為咧我係一個好容易手腳冰冷嘅女仔啦，亦都我係以前嘅 M 痛咧，我係一定會叫老豆爹哋幫我去買紫色嗰隻 Panadol，真係頂唔順。我係都最高峰係試過 Panadol 係有講24小時你唔可以拍多過8粒，我係經常性都係拍多過8粒嘅。咁可想而知，我係真係痛得好辛苦啦。夜晚瞓覺咧，我係會突然之間扎醒啦，可能3點幾4點，跟住就醒咗，跟住一定要拍2粒藥，我先可以再瞓翻。咁其實係好痛啦，亦都有腰痛啦。咁其實係好辛苦。咁點解我會着呢條褲咧？就係話說我爹哋着完啦，咁佢介紹咗俾我媽咪，因為我媽咪有水腫。咁咧女仔就貪靚啦，咁見到阿媽着完有效喎，咁梗係貪得意嘅，走去攞阿媽條褲嚟着啦咁。爹哋話：我買多條俾你啦。咁啱啱當我着嘅時候咧，隔咗個零2個禮拜度咧，我就咁啱嚟 period 喎。咁我嗰刻咧，我都同爹哋講，爹哋問我：咦，你着完條褲2個禮拜咯喎，有咩感覺啊？我話：我嚟咗 period 自己都唔知啊，係啲同學仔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嗰刻就，條褲真係好幫到我喎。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亦都係一個運動員啦。咁其實運動員咧，我係做田徑嘅。咁其實平時啲訓練咧係真係好辛苦啦，成日都要拉到隻腳啊，拉到全身，其實好痛好痛嘅。咁每一次做完田徑，即係1個禮拜 train 2日，其實 train 完第2日咧，我哋基本上成條田徑隊係好多人行路咧，都好似咧咬咗柴咁咧，係趌下咁行翻學嘅。咁我啲 friend 有一日就見到佢話：咦，你唔係琴日先 train 完田徑嘅咩？點解你今日仲可以跑跳冇事冇幹咁嘅？咁我就話：因為我條褲幫到我，而呢一條褲咧，除咗幫到我經痛啦，仲幫到我運動啦，復原能力其實係快咗好多啦。咁而最幫到我嘅係喺做完運動之後咧，其實拉筋係唔夠嘅。拉筋之餘咧，你仲要幫你隻腳咧去放鬆翻你啲筋腱啦。咁呢一條褲咧，其實就算我有陣時懶得滯偷雞咧，我唔拉筋咧都唔會出事嘅。咁所以呢條褲其實幫到我啦，亦都我係本身係一個運動員啦。咁其實咧，對於以前外間出面嗰啲有鋼圈嗰啲咧，其實我係好唔中意着。我就覺得點解我要着呢個胸圍咧？真係呢個係女性最唔應該發明嘅一樣嘢嚟㗎。我以前會覺得點解要咁辛苦嘅？咁仲要日日着喎咁樣。咁以前嘅我瞓覺咧，我係唔會着胸圍，因為我覺得瞓覺咁舒服嘅，點解揞住咯？真係周身唔自在。咁自從出咗 Silas Bra 之後咧，我真係沖完涼24小時，我真係着住佢。咁翻學我哋套校服白色㗎嘛，咁我一定要買肉色啦。咁好多謝 Natalie 幫我撲到2個翻嚟啦，冇咗佢我真係翻唔到學啊嗰陣時。咁呢個 bra 咧，其實對於我做運動咧，運動員其實最罩忌嘅係你跑步嘅時候咧，你嗰條帶咧幼得滯咧，其實唔係幾好，因為你咧鬆得滯又會甩落嚟喎，緊得滯咧，你又唔舒服喎，咁樣你好似周身唔自在，但係你永遠都唔會校到一個啱你自己嘅闊度啦。咁而 Aurora Silas Bra 咧，佢係一條橡筋帶又闊啦。咁其實你箍住佢，其實你唔會覺得箍住嘅感覺，同埋佢係冇鋼圈咧，其實係我可以瞓覺都着住佢。我瞓覺嗰龍捲風咁樣，我喺屋企人成日都講我瞓覺打風嘅，即係你向左碌又唔驚，向右碌又唔驚，反轉瞓又唔驚，向前瞓又唔驚，其實係一樣好舒服嘅。咁除咗呢2樣之後咧，其實我最近都多個見證嘅，就係呢個 Aurora Pants 咧，最近呢幾日咪凍咗嘅，咁咧我就平時咧我係着開呢個boxer 嘅短咗條嘅，咁咧我嗰一日咧，我有一日我真係頂唔順，真係凍到咧我啲手腳又冰冷啦，我完全個神志都唔清晰，我唔知自己做過啲乜啊嗰刻。跟住咧我就喺我間房本身嗰條褲咧，就算我唔着住嚟瞓咧，我都會嬲住佢當係一個頸褲，因為我成日都要對住啲功課，耷低頭對住電腦咧，其實嗰條褲都幫到我。咁我頂唔順，因為我攞咗嚟着啦，着完之後，講一晚我真係手腳唔冰冷喎，真係舒服咗好多喎，第2日又冇事喎。咁所以其實可想而知，Aurora 呢個係其實真係賢哥講，上至80，下至細路仔都幫到，所以呢條褲咧其實真係好幫到我嘅。咁我嘅分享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